俾龍蛋喺度。塞車啊！唔緊要，唔緊不如咁樣啦，你唔收我收啊！係啊！我明白，我哋就收啦，炒我哋收飯，我哋二十分高啲，但我將佢哋我依家代替我即係無意中去賭場，小財不出大財不入。我咪我依個冇我哋係啊，聖荷西咁樣。唔係嗰啲點心。我知，電完之後差唔多1年你好。真係好啊！點啊，江生？機會好難得機會啊！係啊係啊。咁你記唔記得蒲樂意啊？江生咧就正喺門口揸支藤條，邊個唔識衫邊個着衫？唔記得嘛？咁你真係好少俾阿江生打。冇，咁啊當然係冇好學生嚟㗎嘛。人家係乖乖學生嚟㗎。做站崗驗啊！一啲遲啲落嚟做站崗又打啦。而家你發現嘅你。我等嘢唔緊要啊，俾個地俾你。食啊，江生。好啊，多謝食啊。嚇！李大姐，我未去啊，未去嘅。可能唔會到啦，我。係啊。8月30號。係啊。你係讀中咁哇！咁後生退休啊，嚟偷懶啊！係啊。你一定要。